保持住。我嚟啦！哇！屌你個快閪，軍用直升機都出蚊埋嚟啊！要死啦！唔撚得噶喎！要爆啦！佢快啲打啦！我冇。個軍用直升機啊！哇！我哋隊有坦克，喂，燒佢！有閪！唉，好慢。有閪！哇！玩坦克點解咁有閪啊？死撚咗！我唔關我事。有閪啊！人哋有坦克有直升機啊！你玩咩啊玩？玩騎士啊，即係4號又死咗。你死咗啊！妖死咗啊！乜嘢啊？我都冇打算俾你入。係。你細路撈啦！你又着浴袍？誒點解我件衫冇咗？點解？誒等先，點解我件衫冇咗嘅？着翻件衫。過嚟啦，唔着衫。自己得㗎。哦有。喺度裸體喎，我真係唔忍啊！起碼好過你啦，裸體妹。係咯，男人老狗突然間最中意就女，我都要下載下。快啲下載啊！下載咩啊？你個閪又唔啱講。咁大嘅1.030G嘅，會咁多嘅咩 OK， 而家開始咯喎。Thank you, welcome。3嘢4嘢，哦。我有加我有2張房卡。哇！真係星期一都冇人打咩？真係，唉真係。有加我可以開房打喎，我有房卡。你開房嘅意思係？即係。屌你諗咩啊？即係有個係最中意呢啲咯，你唔知嘅。佢係咁喺度，我係咁俾人詆毀，你知唔知 ？I am the world。唔係你嗰啲開房咯。我細佬講嘢㗎，唔係我講嘢啊！我乜都冇講過啊，大佬。佢喺度。呢個咩嚟㗎？有加我發咗嗰條個奧特曼嘅一個頭套。74%不了。入個奧特曼嘅頭套咁款。喂，而家係上交直播啦。入到嚟。我想你的每一天，你的每一天。有個位，你識唔識嘢㗎？人着藥袍，你着藥袍。我都冇着，我都冇。你係着 JK 喎。我冇着。識嘢。嚇！梗係着。你遲咗陣間跳落水濕身有啊！人哋唔識行路嘅。乜嘢？呢啲叫識友？美人計啊，懂唔懂啊？呢個世界上最強。召喚。你玩火力對抗啊？我冇玩火力對抗，我唔緊要玩火力對抗咯。你玩咩模式啊？我唔知喎。咩模式嚟㗎？我唔係玩，唔緊要啦。玩一盤火力對抗。我係第一。浴袍出現。點解你戴眼鏡啊？眼鏡妹。哇！咁女人咁勁嘅，哇！嗰個男人。What can I say, man？ 點解要跟我跳咧？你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。乜嘢啊？3號跳咗啦！3號跳咗啦，已經。喺邊度跳啊？跳唔跳跨欄線？哦，跳咗啦。唔好再唱歌啊！我覺得我一陣間你唱得咁難聽，我俾人 ban 㗎啦。邱家偉，你遲早輸爆㗎啦！
我同你講啊，你細佬幾過你啊？我同你我哋細佬陣間唔好落地成盒。你玩我，你玩完啦你喺度講我想講咧就係咧，我發現咗我咧直。接唔開個落山啦。可唔可以俾我講埋嘢先咯？我發現咗啲嘢咧，就係咧，我好似咧今日完成咗我張，what the hell？軍裝直升機添啊喂！邊度？打機都係雙手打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咧，我阿媽係女人，我阿爸拉槍撚過去射撚死架車啊！射緊架機，我俾拉槍過去射爆架機，頂你個肺啊！你知唔知我阿爸攞架軍機？我阿爸係男人，我阿媽係女人啊？哇！多謝你啊！我知你知唔知我而家知道你身上着緊衫，矮地。唉，唔要十字路，冇用啊！小架直升機呢喂？軍用直升機去咗邊？我見到人。大佬啊！我架機呢喂？飛走咗嘅喂！俾人攞走咗啦！點會流彈係做咩㗎？流彈係做？咯，佢嘭一聲，炸死你咯！ O.K. 流彈肥嘅。幾多用㗎？炸撚死你！咩啊？我都係要槍好過，榴彈呢虛無嘅嘢冇乜用。咁我換槍先啦。我一支步槍，一支榴彈，咁咪好咯。我攞唔到槍。我俾。屌你攞手槍啦！我有散彈。屌我叫你攞手槍啊！好，開到啦，安裝成。AKM。下一鋪我同你玩。我唔想同你玩。咩叫中指坑人？好，下一鋪你手帶飛啊！見到敵人交翻俾你手食。佢叫佢收。我給你看看啥叫技術，老鐵們。我今日終於畫完我幅畫啦！我諗住今日咧出嘅時候咧，將佢擺喺角落嗰度啦。6、7。我話你細佬癲撚咗啦！係，佢係咁癲㗎啦！你屌我今日考完，爭住一科，不過一個星期之後我唔玩啦。我唔清楚，佢癲咗啊！屌個老母，收我手機，同我講，短短就一個禮拜，解齊 happy 啊！CCTV 喎出面。其實咧而家係錄緊音㗎咯，所以咧呢段片出去嘅時候咧，你係一定俾佢聽到晒咯。祝你好運啦！真係祝你好運啦！你嗰啲片冇人睇嘅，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佢哋唔會真係認真去睇嘅，我就係得一條友會睇啫。你知唔知你啲片咧有20幾個 view 噶嘛？知係邊個幫你拆出嚟啊？我唔知啊，老母。真嘅咩？有家位叫你上車，你又唔撚出 A 相嘅喎，周街行。你喺邊啊？你話佢咩？屌咁撚差都唔撚上車。唔好講粗口先。喺邊度？喺嗰度。喂，有家位，呢度冇好似我嘅玉蒲呢啲女神㗎啦，快上車啦！唔好再揾我呢啲玉蒲女神啦。好啦，尷尬啊！喺度講話咁玉咩玉？佢。Call of Duty 冇咁多。Call of Duty 冇人玩啊呢度。我以前有玩啊，我以前係的確好勁啊，但係。AK47。Call of Duty， 喂，佢做咩啊？佢死咗。佢死咗啊！佢4號死咗啊！已經係唔明點解，黐撚線，死撚咗。上。但係點解得一發子彈嘅？邊個會去召回佢啊？我真係唔撚人啦！召回件垃圾喎，我一定去召回㗎啦。你召回佢？
個價位睇住有人，我覺得我 feel 到。哇有咧佢直覺，同我講呢度，竟然有人爆咗，我一定有人。有人有價位保護我，我召回人啊！有人真係有人嗰邊。人喺邊啊？我放流彈，搞你個閪啊！你咪同我哋硬拼硬係嘛？今日 keep 住，保持住，我嚟啦！哇屌你個快閪，軍用直升機都出蚊埋嚟啊！要死啦！唔得噶喎！要爆啦！佢哋快啲打啦！我冇。個軍用直升機話：哇！我哋隊友有坦克，喂，燒佢！有閪！唉，好慢啊！有閪！哇！玩坦克你秒閪啊！死撚咗！我打有價位。唔關我事。有閪啊！人哋有坦克又直升機啊！你玩咩啊玩？玩騎士啊，即係4號又死咗。你死死咗啊！要死咗啊！死咗！大頭獎喎，坦克又有，直升機又有。走啦走啦，退出啦。哇！呢個3號隊友真係立甩失身。係啊，跟住我真係服咗你。我哋轉過。真係咁乸快就死咗啦10分鐘啊！真係唔使錄㗎10分鐘咋？唉，你哋即係都有啲慢嘅。咁係你哋有啲慢啫，等先啦。我哋唔係火力全開，係經典模式喎，係嘛？阿優嘉偉啊，你真係玩火力全開咧，但係又廢喎。可能串你喎，喐佢。咁我係渣啊嘛，因為我都唔係我以前玩 Call of Duty 噶嘛。開啦，開翻你嗰個排位，之後開嗰個是但啦。咩啊？即係你俾隊長我做，你俾隊長我做，我揀啲其他地圖俾你玩。呢個？我睇片都撈唔到。係咪呢個？唔係啊，唔係，你俾隊長我，你俾隊長我，你撳我嗰個箭嘴仔有個我個名，覺得隔離有個箭嘴仔，撳咗之後轉讓隊長。轉讓隊長就要踢出隊伍咁我而粗。家有1878.5咩要？唉，你哋轉。300點。OK，我係咯。我個進度條有啲少。嗱，家我哋玩隨機地圖啊，我都唔知有乜撚地圖㗎嚇。都超耐，終於 download 完啦，真係黐線。係啊。真係黐線。有點解又提升咗1點？繼續送。有啲嘢可以無限送嘅。喂，有家位，我發布咗呢個工會福利，你竟然唔要？咁靚嘅雙皮，你竟然唔要啊？咩啊？豬奸晒啦！我工會福利喎，我派咗出嚟嘅喎，你哋已經冇人攞我把槍。呢個我攞咗啦。我攞咗咯。你唔攞？還好，你睇唔到我？唔係喎，點我？見到個奴隸。奴隸？你？我都知。佢咁攻擊人咯，而家喺度加費咯，成日都喺度反戰攻擊人，成日都反戰攻擊人咯。喂啊！我知。開到啦！ 1、3、2、3、3、3、4、3、5、3、6、3、7，你明唔明？而家都39條友，what the fuck？你 log in with 咩㗎？嗰個係你嗰個帳戶 log in with 咩 ？Google Gmail。426啊！喂，點解又走咗2個人㗎？
梗係用 Facebook 啦。誒，我最高段係咩啊？係應用黃金。你喺盒入邊做乜嘢啊？2分鐘啦。We wait for 2 minutes 啊。我講話最高段位有呢個要技術人員青同去到呢個不考星。Wait for 2 minutes。我而家原來最高段位係不考星戰啊！我要贏啦！我入到啦，終於。反原來有不考星戰㗎呢樣嘢，我都未去到過。我唔知啊，我亂答緊。我今日忍受唔到，我諗下。嗱，我今次加多幅地圖，你等我一陣，我加多幅，我唔想咁樣做，我急佢得嘅。OK。我打過嘅咩？做到快啲啦！休街揮冇得玩。誒？休家我玩過揮冇得玩。喎，等陣先。休家揮冇得玩。我想要張衫啊！休家揮向冇得玩，休家。休家揮，佢冇得玩，休家。休家揮，佢冇得玩。唔係啊，你加個好有先嘅嘢。我唔想嚟玩㗎。我而家入5級喎，而家。但係我唔想嚟玩。我講事實啫嘛。送咗。休家揮，休家揮。又唔交好，又係咁叫我，好笑啊！你哋。Go go go！Let's go fly go go！即將成功啊！即將成功啊！快點！快點啊！嗱，即將成功好耐啦。天真得只有你，令神仙魚歸天，要怪誰？哇！入到啦！入到啦！What the hell！都入到啦。哇！係咩啊？打咗6分鐘啊！喂，係乜嘢先？就站出點吸引讚許。但係乜嘢模式一路飛先？奔飛奔80歲，走到這裏，真的不要看是什麼模式可以用嘅？你不知道它是什麼模式？我睇下先。哇嘢！呢個地圖㗎。親愛的，等遍所有路燈，還是讓自己放一下要緊。喂啊，蔡麗軒，做乜做咗呢個跳傘隊長嘅？蔡麗軒。蔡麗軒喺邊啊？1號仔。喺最高處。喺呢度，Hello。Hello 6-7。你睇唔到我先啊？睇到。長得不要好睇。100萬嘅我個老細。親愛的，等遍所有路燈，還是讓自己放一下要緊。我要加埋落槍，你嘅抌出去。哇！梅成個唔係美斯喎，佢唔係美斯嚟嘅，佢着住嗰個唔係美斯嚟喂，點解嘅。我冇名嘅喂？喂，佢仲有你條友冇名喎，係喎，有條友冇。戰旗有咩用啊？做兩個
租兩架直升機喺下邊。係啊，有啲人有嗰啲直升機平時會有咯。跳邊度？跳邊度？哇！跳到！唔一定。就讓自己瘋一下要緊，係嘛？就讓自己跳一下扭腰場。商店天空海闊，任你行。從何時你也學會不要你滾？從何時發覺沒有同伴不幸？不人，我有間係3號嗰度山。哇！喺前邊睇到。還是需要帥。我個 CD。他是不是很帥？他像不像你爸爸一樣帥？帥，好帥！哥哥你好帥！唔要依個啊，安靜啊！天真得只有你，令神仙與鬼顯妖怪誰？出發就站一點吸引讚許，半夜上山的路被禁，只80歲。上進走到這裏，盡量不要後退。親愛的，等遍所有路燈，還是讓自己瘋一下要緊。其實可以不需別樣自私，我要信隨同我就是咩叫聖火啊？好火！一定要信，一定要信。其實我最有心不負責嘅愛自由，哪怕有一天會跌倒。你真係黐人嘅事。佢日日都次次都係咁噶啦，人哋一唱《海闊天空》佢就，人哋背了理想，誰人都可以，哪會怕有一天先你講我？Oh yeah！有個位唔識唱啦，記得晒啲歌詞，真係廢，真係做工。有街快，今年只有殘留的軀殼，迎接光輝歲月段，風雨中有街廢冇得玩啊！佢真係好慘好慘啊！笑死！頭尖梳，無可避免。倫敦總依戀雨點，成早機忍耐着呵欠。我而家要做 Michael Jackson，誰為了生活不眠？若渴望見面，然後發現中間隔着那10年，我想見的少年，只有懷念。怎會再聊天？讓我在往日還未走遍。不知你相戀那天，
滑水人沒有帶回。又關我事，我誒有 C4，C4 走啦！做咩啊？有人。O.K. 殺咗。笑死！蝦我嘅嘢。話你想去邊？好順咗。打快車啦！大家睇啦！佢有50。彈反先啦！彈反先。噔噔噔噔噔噔噔。彈反先，而家你揸快車啦！睇到佢彈反聲，揸快車。大家交個油車響。你已經唔係，你已經唔係。誰都只得那雙手靠擁抱，亦能任你擁有。要擁有必先懂失去，懂接受。曾沿着雪路浪遊，為何為好事淚流？誰能憑愛意要富士山是有？笑死！這就叫專業。咩啊？今晚？哦。哎呀，同我同你哋打，唔知我好慘。哇！我哋出咗去嘅點解？入圈先喎。我教你點樣拎啊！點解傳咗落去？我唔想落海揼你落去，算數唔揼你落去。我帶你翻安全區先，唔該你自己小。誰能憑愛意要富士山是有？何不把悲哀咁？點解要做啲嘢？入咗去先，入咗啦。不怕3314只怕愛意。好49個人，你 bullshit。等下先，換車4百地卡好緊要。你點解呢度有迫擊炮？咩啊？每日嗰個排擊炮幾用？誰能憑愛意要富士山是有？何不把悲哀感覺假設是來自你虛構？試管裡找不到它掩污眼眸。我梗係打成啦，我用防止俾人會爆㗎啦！揾佢打落神。你唔打佢啲車，真係幾入邊？有架車。OK，打翻呢條車落去。打翻呢條車。咁你打翻呢條叉係點樣？咪打爆咗條胎咯。另外嗰兩邊打爆咗咯。唔係打爆呢架，是打上車。唔係打爆呢架上車。乜嘢啊？你咪揸翻呢個？點解有咁黐線？
你記唔記得左右不對稱緊？左右不對稱緊啊！你係咪想試死我？你講。冇計啦，你走去打邊仔，我都係死你啦。講多次係嘛？你唔係去同我屋企咩？唔係啊，嗰度有啲嘢去唔到。水浸啊？嚇？水浸係嘛？係啊。嚇！水浸咗間屋啊，去唔到啊？唔係啊，總之我唔。使咪炸咗呢度㗎？你幫我行開，你幫我撳架車。喂，5秒後會炸。5秒，2秒，1秒炸。我點幫你撳架車？等陣先。其實我屋企叫咩名啊？走。對咗幾行歌叫咩名啊？好嘅，特登要升出嚟啊！我唔示範多次啊，大佬！示範咁多次真係會喉嚨真係對喉嚨唔係太好啊！死咗。人哋有嘢做啊，所以冇去啊。叫咩名啊？你講紅龍屋企，你去紅龍翻屋企嗰個紅龍叫咩名？喂，一陣我哋架車有車皮啊！咩啊？你哋架車有車皮。你哋答咩話？聽唔清楚。唔記得咗。哇！攞到啦！等陣先嚇，我抌咗啲嘢先。全色唔要呢個。Oh shit！ Oh shit！Oh shit！ 死啊！揾盡人啊！哦，呢度。要揾盡人啊！呢度。點解會死？點解啱都未？嘢啦，住啊，睇路啦。要揾盡人啊！講完。好嘅，快。呢個係唯一入安全區嘅位嚟㗎。哇！有車。有腳步。叫咩名啊？揾盡人啊！揾盡人，頭先你話唔記得咗係咪啊？我就係記得英文名喎，唔要你叫佢嗰啲真名。走咗啊！同佢講真名啊，係咪？佢要入翻嚟嘅時早。你頭先英文名都冇講俾我聽喎。你嗰陣時冇先打俾我聽。係咪啱啱有車嚟嗰架？誒？打俾我聽。坐邊架？坐呢架。坐邊架啊？唔係呢架，你睇下。我哋翻，點會？文美翁，嘉偉，你想睇完咁樣坐啊，定係咁樣坐啊？文美翁啊！上面有架車。算啦，唔好理啦。我哋都係翻返個車過。飆先至整。哇！我前面有急寶。踩我車喺後邊啦。超出警告。sorry。兩架吉普。3架。好似係，我睇到有。啊，3架。4架喎。仲都唔知喎，而家係我哋。我而家諗緊個小漂移靚唔靚就話。小漂移，好啊。你講咗嚟咯，漂移掉頭。速度唔夠，我轉唔到。我唔緊啦。表演多次先。我就係呢度，新村就係呢啲。三殺一次啊！我哋都唔係淘汰王，你今次對入咗幾個人啊？2條友，3條友。哇！屌！喂，點咩㗎？點樣反啊？喂！點樣反？點樣知啊？使唔使打爆佢啊？
打快啲翻嚟。我真係打我兩條得㗎啦。收㗎。屌你唔好射我架車！點會肥到啊？點解有掂喎？走啦！我哋呢度係最安全嘅地方啦，不過我哋想住埋伏啦。我哋係安全區，我而家喺安全區中心邊。佢未必會有人。好啊，你都冇人管佢。數都唔數。呢度一定有人嚟過。冇。睇睇補充子彈嗰啲。我就入一入油嗰啲架車冇油。快啲揾間屋咯！呢個都入到啊嘛？一間係俾錢。嚇俾錢？唔通啊？入咩唔使俾錢？又唔使俾錢，點樣攞？俾錢啦！俾錢？冇錢俾啊！點俾啊？咁上車啦！有啊！你媽今日有俾部手機？阿加油完咗啦。唔係。即係我俾咗錢咗佢。我冇俾錢。而家仲有支唔支撐到啊？嗱，我哋幫隊友啦。冇俾錢，因為冇錢。我哋哇！你咪同佢講。有家輝，今日你咪同佢講去管6月嘅15咩？號，你又喺度講， 2026你又年，講你有冇話阿媽係咪俾一部手機你翻學？請你答啊！我係去對面啊！去對面。佢唔係話。我炒車嘅。佢唔係話隨便去乜，咪同佢講一樣嘢。你講嗰啲咩咪同佢講咯。跟住我再問佢，佢俾咗我啦，總之。你點同佢講啊？講多次。我同你講完電話，跟住點同佢講啊？你嗰度人。最尾嗰次電話。嗰啲嘢唔關佢事喎，叫阿媽自己決定咗佢啊嘛，即係要傾同佢傾啊嘛。你要講嘅話就尋日應該同你講。哇！突然之間。哇！咁佢點做啊？佢？我哀求佢一下，跟住佢就俾咯，跟住佢就話你成日喺係啊，就係咁啊，跟住總之。成日乜嘢啊？冇嘢，總之。我成日乜嘢啊？最後俾咗。哇！佢唔俾喎，叫問我喎，我冇話俾喎，我冇話過俾喎，我叫佢係啊，即係佢係佢有諗下點樣俾唔俾喺度啊！你講咗話我叫佢俾你啊？有人個口喺度。你話你叫佢決定啊嘛，同佢講你叫佢決定咯，決定唔係俾，決定。咁啊，你媽咧就決定咗俾你啦。哎呀〜9個人啫。大聲啲講啊！而家應該係3個隊。咁咧你又今日就冇去同學度，咁啊翻嚟屋企啦。係。咁咪你去你阿媽度咧攞啲麥當勞嘢食翻嚟。係。屋企停水，所以我攞咗啲嘢食翻嚟，我諗住煮飯食嘅。屋企停水邊個屋企停水啊？點知啊？停水邊咩停水？明你講乜話咩停水？邊個屋企停水啊？屋企停。我邊個屋企？我得依間屋企咋嘛？咁屋企停水喎。邊個講俾你聽啊？我開唔到水喉啊嘛！開唔到水喉啊？準備煮飯食啊！開唔到水喉咩？開唔到水喉點知停唔停水啊？你去邊度肥緊嘢？冇水出嚟啊！冇水出嚟啊！叫做開唔到水喉咩？冇水叫做開唔到水喉啊？你肥咩啊？你肥緊啲咩啊？唔明你講乜咯？冇水開唔到水喉就等於冇水啦。我肥緊呢個。咁你而家水喉開住啊？一
邱家輝，你咪而家水喉開住啊？唔係啊，我總之停咗水，所以我出去揾阿媽攞佢啲嘢食咯。成包啊！我寫爆咗咯。我唔知啊，我問下你。我寫爆咗。我都唔明你有時講乜，問清楚你咯。開唔到水喉叫停水，我第一次聽啊嘛，因為咁新嘅嘢。啊，講住咁多。啲水喉冇水出嚟啦，OK？我唔知啊。我唔係幾明要諗咁多嘢。有門嘅。妖，翻嚟又追我阿媽，跟住下次又唔俾。早知講大話。有門有門。無啦啦，佢第一無啦行入嚟超驚都唔知咩事咯佢。誒，嗰度多人。唔係啊，嚟。冇錯。呢度應該係中心點嚟㗎，所以呢度係最安全。我想知啊。我哋已經係全部人都喺度狗到最後咯。喺樓頂。上咗樓頂。一層都神出清楚。點解會？咁直通佢就得㗎啦。喺樓頂望望見咁多人咯。有人通知我。有人通知你。如果冇人唔使同我講。有我共你一世，有我共你一秒談，有我共你一生白日。小心啲啊！真係行入嚟鬧你啊！喂，過嚟，我接識個咪，我接識個佢乜你？有出去咩？有車啊！我聽到有車聲啊！邊度嗰邊？我都見到。我一個人唔敢過嚟㗎，我啱望住咗佢。佢喺邊啊？喺度。出去。你左一目都係望住你㗎，你哋都係。有人啊！嗰度架車係咩事？都飛咗出去。我仲有一架車。唔好食。都好好在揾到啲。上我住呢個，即呢度係啦。都係睇下呢度。喂，而家先，你跳過嚟要即刻連續撳嗰個跳字嘅。咩啊？你跳過嚟，即係撳多次個跳字。有我共你一世。你撳咗個跳字，你喺嗰個跳過嚟嘅時候，明唔明白啊？明啊，嚟啦！點會咁㗎？我有同佢有個係個學嘅喺度行出嚟，唔好上嚟，因為呢度唔係安全區，但我睇下都喺度睇，應該有人會喺呢度入安全區。呢啲係你哋嘅事。有安全。希望冇人攞空調咯，有人攞空調坐喺度死嘅。有我當你一秒有，喂，有人喺後邊。邊度？朋友，我當你。我唔想追咗邊啊！樓下，唔係呢度樓下。
睇到。見到見到。OK。喺露台。你跳嚟包上，跳出嚟出面出面。我出咗呢個我個。搞掂。嚟得咗。出死我。死啦！嚟得嘢啦。助攻，扮助攻一下。我有緊急嗰個係吉咗呢個。我屌啊！我嗰日想帶玩啲嘢，新嘢。吉就而家話，而家玩。玩呢個。我冇攞到咩？唔得，我睇一睇。係啊。哎呀，空間唔足夠啊，玩唔到啊。而家你有玩嘅話，我真係幾驚。喂，而家係最後一個人咋？最後一個人喺邊啊？之後出料就走啦，走啫。而家剩翻最後一個人就食雞啦。而家你陣間再唔走，而家你唔走咧就走唔到噶啦。佢就一個，佢就死啦。唔使理。走緊走緊。食雞啦！搞掂，點開聲死咗？開唔開聲話，剩開9多陣。啊！食雞。Victory from the birds. Hear the best. Hear the best. 學習下英文啦 ，Hear the best 啊！咕咕嘎嘎啦，大家咕咕嘎嘎啦。加一個。我拒絕。今日玩完㗎啦，今日玩2盤㗎咋我哋。要攞空投。你睇呢個，你睇上呢個啲咩？我睇到。攞空投。空投係咩嘢？哦，就呢件衫睇嘅。唉，家下見冇人出街，食雞。今晚食雞，食雞啊！哇！真係。食雞。躺平嘅。今晚食雞。你殺咗幾多個人？你殺咗幾多個人？你殺咗幾多個人啊？6個人啊！喂，至少 MVP 26個。MVP。都殺咗1個咯。係咯，喂，你黐線！你睇唔睇到佢擊殺幾多個啊？你睇下 MVP。26個咯。黐下線咯真係。揾啲咯。黐下線26個大佬，有1/4人係佢殺嘅，另外嗰2個完全躺平，唔知做乜嘢。我哋今日嘅 PUBG 係玩完㗎啦，玩咗2盤算啦。跟住好啦，玩完 PUBG 啊。今日係咁多先啦，PUBG 嘅話，PUBG 就玩咁多先。